啊，鄭永信，好啊，即係首先我諗我哋係支持咧，即係劏房嘅租管嘅。就正如頭先就同朋友講啦，即係而家我哋已經劏房嘅租户咧，呢十年咧過去係越住越貴，越住越細啦。對於好多即係住喺劏房嘅居民嚟講，個保障權亦都係不足嘅。佢哋咧亦都係即係冇乜談判嘅籌碼喺度。咁所以咧有一個基本嘅保障咧，對於劏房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重要嘅。不過首先一定要搞清楚咧，劏房租管咧就並不是咧解決房屋問題嘅全部嚟嘅，只係其中一個一環嚟嘅啫。即係最緊要就梗係起多啲公屋啊，快啲達到標啊，以至到咧過渡性房屋等等啦。不過劏房租管咧，其實都係重要嘅。啊，不論係即係嚟緊，因為好快咧就會有現金津貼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點樣係可以保障埋嗰個租金嘅限制咧？呢個都重要。咁有幾樣嘢，我覺得咧係必須要處理嘅。第一咧就係嗰個合約。而家咧我哋睇到咧係一個標準嘅合約，係一個打釐印嘅合約。其實而家係冇嘅。我哋咧認識好多住劏房嘅咧，可能第一份合約咧就有，第二份咧就已經冇嘅啦，或者一張紙仔啊寫兩隻字就當係。咁呢個咧對於租客嚟講係毫無保障嘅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候除咗係租金以外嚇，亦都有好多時候咧，譬如遇到個大廈維修啊、漏水啊、滲水啊，其實好多時候咧揾唔到業主嘅，好多時候都係靠二房東等等，咁呢個係絕對唔理想啦。所以咧都有呢個標準合約咧，係一份完整嘅標準合約係重要嘅。第二咧就係嗰個續租期，而家咧好多時候咧就因為冇標準合約嘅原因之下咧，好多時候可能做幾個住幾個月，可能揾到個新嘅租客貴過，我都試過啦，就流離失所，即刻執嘢走都試過嘅。咁呢啲係唔理想，亦都對於個租客嚟講係毫無保障。咁第三就係嗰個租金嘅加幅啦，係咪？即係我諗都係要按一個合理嘅加幅，或者係有可加可減機制啦。大家成日都講話啊，即係話加幾多上限，其實我覺得咧係要減嘅，有應該係要有減租嘅機制喺度嘅。即係按咩標準咧？我諗嗱，頭先都有同朋友講過幾種嘅標準。咁我哋自己民建聯亦都講過啦，話用公屋嘅即係嗰種計算嘅方法，其中一種。咁另外咧就其實咧多份標準合約，我成日都講，唔係淨係講緊租金嘅，應該其實你包埋其他嘢嘅。嗱，譬如漏水啊，咁係咪都要業主都要負翻責任咧？即係呢啲咧，我覺得咧都寫得清清楚楚喺個條文裏邊。同埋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頭先都可能比較冇講到劏房租約嗰度咧，我自己覺得唔係淨係講緊係分間房嘅，我哋講緊天台啦、工廈啦嗰啲其實都要嘅。即係咧，你要嚟得清楚啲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咧就好難去講話，因為劏房嗰啲先計，其他嗰啲唔計。咁啊，對於嗰啲咧不適切住房，不適切嗰啲都應該要保障埋佢咯。都講少少，即係關於嗰個過渡性房屋嗰度啦嚇，即係時間好有限，睇下阿鄭永信點睇嚟緊，例如就係酒店賓館嗰方面會點樣樣，你個反應你預計會係點？嗱，首先講清楚先，一定政府起多啲公屋係最緊要嘅，不過過渡性房屋咧都有需要。嗱，政府就當時就講咗三年15000個單位啦，咁其實咧揾嘅地方就揾曬㗎啦，13000-14000，咁咧而家咧就有2000+個咧已經落成咗入緊伙㗎啦，咁嚟緊今年下年咧就多2000-3000伙到啦，咁我哋覺得都係慢嘅，希望政府咧再加快啲啊！因為咧3年15000個咧係盡快達標，咁啊短期點樣做咧就喺講緊啦，賓館咧同埋酒店業界咧都佢哋都願意攞啲單位出嚟嘅。你而家個反應係點啊？我覺得都好嘅，即係我而家有幾多個到啊？我哋希望有1000個單位，因為我已經知道有最少有2-3棟嘅酒店咧都願意去做㗎啦。好，咁啊嚟緊下個禮拜會再開會啦，因為呢啲單位咧其實大部分都會喺市區為主嘅，咁我相信都幫到啲劏房咧係一個短期嘅需要。